各位騰訊微博嘅網友，情人節快樂！希望你同你嘅另一半過得開開心心啦。祝大家情人節快樂！喺呢度咧，祝福所有騰訊嘅朋友情人節快樂！希望大家甜甜蜜蜜，花好月圓。冇情人嘅勤力啲，希望出年有人同你一齊過情人節。騰訊微博嘅網友朋友，希望你哋無論情人節有冇人陪你都好啊，都希望你可以有個溫馨、愉快、窩心嘅情人節。情人節快樂！祝各位情人節快樂！有情人嘅就日日都咁開心，冇情人嘅都可以快啲揾到你嘅有情人。祝大家情人節快樂！大家情人節快樂！希望你哋過得一個溫馨嘅情人節啦！祝所有騰訊微博嘅觀眾情人節快樂！大家好，我係林奕邦，情人節快樂！祝你哋揾到你哋嘅另一半。情人節快樂！祝大家有情人終成眷屬。祝騰訊微博所有嘅情人有情人終成眷屬，情人節快樂！我喺呢度恭祝大家情人節快樂！